耶穌喺佢哋面前行嘅奇蹟，本來應該要引發佢哋對耶穌嘅信德，但係好可惜，佢哋係因着嫉妒嘅緣故，唔單止唔接納耶穌，更加污蔑耶穌，話耶穌嘅能力咧係藉著魔鬼嘅。咁我哋知道咧，我哋人與人之間咧，總會有高低嘅比較。當我哋在當中，我哋睇見有啲同學真係比自己更聰明嘅，或者成績更好嘅。我雖然間出咗嚟，但係我嘅成績都唔係好好啊。總係有一啲比較，難免會有陣時咧，藉着呢一種嘅比較會出現咗一啲嘅質疑嘅心。有陣時咧就係亦都出於一啲嘅摩擦，或者自己同對方嘅意見係唔合。咁其實呢啲摩擦嘅原因咧，往往都係堅持住我所睇嘅啱，你所睇嘅錯。呢個嘅意見上面，或者自己感覺到被輕視，或者自己嘅尊嚴係被踐踏，所以咧就好唔忿。有陣時我哋會用一啲尖酸刻薄嘅批評去批評對方，甚至咧如果我哋係粗魯嘅話咧，會係用武力去對待對方。即使間係別親嘅兄弟姊妹之間咧，亦都有唔少為咗一啲事而互相毆打嘅，或者咧為咗嫉妒對方，自己爭對方爭一啲嘅財產啊，爭家產啊，而興呢一個嘅官司，或者就不斷咁接連爭鬥。我哋知道人就係咁樣，人咧會有嫉妒嘅心，唔肯接納天主俾我哋所有人嘅恩典。我哋需要響天主面前，需要有呢種信德，信所有嘅一切都係天主嘅恩。天主俾到某一個同學好聰明，好能幹，我哋唔需要因着佢嘅聰明，佢嘅能幹咧，我哋就覺得自己嘅心滿足。我哋只有接納天主俾我哋嘅每一個人嘅，我哋在讀書時咁樣，將來我哋大社會做事一樣，我哋識得咁樣社會跟隨主耶穌嘅教，主耶穌嘅教應該要做一個謙遜。一個人謙遜人之間，唔會立亂去點樣咧？去肯定人哋，唔會立亂去生出一啲嘅惡。我哋求天主幫助我哋識得點樣子去用我哋嘅信德去睇世間發生所有嘅事物，咁樣我哋先能夠好有愛嘅心。